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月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。如果你諗住退休度假同埋諗住要生活配套齊全嘅話，咁今日呢個樓盤就值得你睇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從地段、配套、戶型同埋品質，仲有性價比嚟講解呢個樓盤啦。咁我哋嘅樓盤咧就係深後呢個怡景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中山嘅神灣正中心啦。咁講到神灣咧，咁佢最出名嘅就係呢個神灣菠蘿啦。咁我哋先睇下佢嘅交通啦。首先，我哋香港街坊最睇重嘅應該就係我哋嘅港澳巴士啦。咁有呢個港澳巴士嘅話，就對我哋香港街坊嚟講係十分之方便噶啦。咁睇下後邊呢邊就係我哋嘅港澳巴士站啦，係屬於我哋呢個樓盤嘅。咁佢個名咧就係叫做呢個怡景灣花園站啦。咁我哋係可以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啦，同埋我哋香港嘅太子上海街嘅。咁我哋每日咧都係有呢個往返班次噶啦。咁成個神灣咧就係喺我哋呢度呢個樓盤上車噶啦。咁對於我哋呢個樓盤嘅街坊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咁呢個交通咧係決定咗我哋住喺呢度未來嘅呢個舒適度啦，同埋我哋嘅流通性啦。咁我哋呢度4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啦。咁都可以覺得佢呢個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同埋我哋嘅門口呢邊咧係我哋嘅主幹線啦，可以實現呢個3分鐘上高速嘅。咁去邊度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咁再講下我哋嘅配套。咁呢個配套咧係決定咗我哋嘅呢個生活質量啦。咁可以見到呢邊係有一個 KFC 啦，係嘅。咁我哋成個呢附近咧係唯一一個 KFC 噶啦，就係我哋呢個樓盤嘅樓下啦。咁呢邊咧仲有我哋嘅海鮮酒樓啦，仲有我哋嘅電影院啦。咁喺呢度咧食飯、行街、睇戲、揼骨咧都可以實現噶啦。咁除咗呢度之外咧，我哋對面嗰邊仲有一個市場嘅。咁嗰邊咧仲有農莊啦，咁可以食飯啦，同埋食啲農家菜啦。咁我哋呢度最勁嘅呢個特點咧，就係我哋嘅鴉岐山啦。咁呢度係有一個鴉岐山嘅。咁我哋背靠鴉岐山啦，係滿滿負氧離子嘅。咁我哋仲可以品嘗呢個山上邊嘅菠蘿啦。咁呢個菠蘿咧喺山上邊種嘅就會特別甜噶啦。咁同埋對於我哋中意爬山嘅街坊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咁呢座山咧，佢有2條路可以揀啦，一個係1公里，一個係8公里啦。咁琴日 Tilly 都去爬咗呢個1公里嘅呢個鴉岐山嘅，都係對我哋嘅日常健康嚟講咧都非常之好啦。咁我哋呢邊嘅醫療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，附近咧係有4個呢個醫院嘅，仲有我哋嘅山界醫院啦。咁而家我哋去我哋嘅小區入邊睇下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小區類型景啦，咁可以見到我哋嘅樓間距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咁樓與樓之間咧都隔得非常之遠啦，同埋我哋可以見到咧下邊嘅綠化率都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仲會有阿姨喺呢邊定時咁喺度修剪我哋嘅花花草草啦，同埋我哋後邊呢邊咧係有呢個兒童娛樂設施嘅。咁呢邊仲有個游泳池啦。咁一般到我哋嘅夏天咧先至會開嘅。咁而家我哋上去睇下我哋嘅戶型先。OK， 咁我哋可以見到，咁呢度係2梯4戶嘅，都會非常安靜啦，都唔會話人太多咁樣，等電梯都唔會好耐時間啦。咁而家我哋先睇下呢個90平方嘅呢個3房單位啦。咁首先入門呢度門咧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，不過佢就唔係呢個電子密碼鎖啦。咁入戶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做咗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啦，同埋呢度嘅水池咧都分咗2邊啦，咁呢邊晾菜，呢邊洗菜咁樣都非常之方便，同埋我哋仲做咗個明窗嘅設計啦。咁呢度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3件套都係送俾我哋嘅。咁呢邊咧仲可以擺一個冰箱位啦。
咁同埋呢個推拉門咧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如果話唔中意呢啲設計嘅話，後期都會可以自己改啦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客餐廳啦。咁呢度都可以好似佢咁做一個儲物櫃啦，又或者鞋櫃啦。咁我哋嘅餐台就放呢度，可以坐4到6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咁呢個都非常之闊落啦，係有呢個5、6米嘅呢個開間嚟嘅，咁喺度打羽毛球都冇問題噶啦。咁呢個距離咧，對我哋嘅眼睛都唔會話有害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陽台啦，可以出嚟感受下呢個陽台啦，都非常之闊落。不過就係有個缺點啦，就係離呢個主幹道太近啦。咁如果係開咗呢個門嘅話，會有少少噪音啦，多多少少都會有啲噪音嘅。咁我哋就可以選擇做呢個雙重隔音玻璃啦，就會隔住我哋嘅噪音啦。咁呢個推拉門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嚟我哋嘅休息區睇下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係3房1衛嘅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噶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對於一家3口、一家4口嚟講咧，都係夠用噶啦。咁呢邊咧就可以好似佢咁啦，做一個兒童房啦，同埋呢度仲利用咗我哋嘅呢個窗台嘅位置，咁連埋一齊就會覺得都幾闊落嘅。同埋可以感受到我哋嘅採光咧係非常之 OK 嘅，同埋通風都係 OK 嘅，都係可以肉眼所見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翻第2個兒童房啦，又或者係改成呢個多功能房，又或者係長輩房都 OK 嘅，都係做咗呢個窗咧，都係呢個270度嘅窗啦，非常之採光都非常之 OK 嘅。OK，咁最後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重點啦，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就會大啲啦，係可以做到呢個2米大床，然之後3邊落床嘅。咁同埋呢度咧都係利用翻我哋飄窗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啱見到嘅嗰個主幹道啦。咁如果係做咗呢個雙重隔音玻璃咧，都唔會感覺到佢嘅噪音啦。所以呢個缺點都可以自己改善下嘅，而且佢嘅價格都擺喺呢度啊嘛。OK， 咁啦，我哋睇完咗我哋嘅樣板間啦，咁我哋再睇下佢嘅價格啦。咁佢嘅價格都非常之美麗啦。咁我哋呢度係中山，所以佢嘅價格就唔會太高嘅，係1萬以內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單價咧係去到7000到我哋嘅8000嘅。咁對於我哋港澳人士嚟講咧係非常之筍噶啦。咁我哋呢度60萬咧就可以攞到呢個精裝3房單位啦。咁首期咧俾個3皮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價格都非常之好啦。咁如果你諗住退休度假，同埋又諗住想要生活喺一個生活配套非常之齊全啦，同埋可以俾你運動啊，同埋爬山啊呢啲娛樂咧都可以睇下我哋呢個樓盤噶啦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，同時可以 send 俾自己有興趣嘅朋友啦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下期再見。